灌湯小籠包，呢個小籠包咧皮薄餡靚，一咬落去爆晒汁㗎啦，好食到不得了。呢個餡係先將啲豬肉加啲糖，先撈勻咗先，順時針撈好佢先。撈到起膠，我哋就分3次加入呢個薑葱水。落完3次嘅薑葱水之後咧，等佢吸飽水之後咧，我哋就搭咗佢，即係比較有彈性啲起膠啊。咁樣食起身就會啲肉口感會更加好一啲啊！加埋啲調料啦，糖、味粉、生抽、老抽、葱花薑蓉倒埋落去。呢個係湯汁嘅來源啊！豬皮凍滿口汁就係呢個豬皮凍熬出嚟嘅湯汁嚟㗎啦。嚟好勻。餡部分就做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可以放喺雪櫃，放佢1-2個鐘咧，等佢個餡充分融合。等下我哋就混合咗佢先，過一個篩量。我哋就取1/3嘅粉咧，就燙麵下，將佢燙熟咗佢，加埋啲鹽落去，然後用熱水將佢燙熟咗佢。呢個麵我哋就凍水將佢搓勻咗佢。將啲薯片摻埋一齊，用呢個燙麵嘅方法咧，咁樣做出嚟嘅小籠包咧，佢個皮嘅口感更加之有彈性，唔容易破皮啊！搓乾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包住保鮮紙，鬆鬆跟佢，一陣最初佢就可以用噶啦，佢出體就可以整啦。成大細均勻一粒，大概呢個係10克左右嘅一個體，之後滲少少粉落去，撈佢，等佢冇黐住啦。將佢咁樣撳扁佢，撳到圓形。將佢嘅4邊開薄佢，中間厚翻少少，4邊薄。開到咁樣就 OK 啦。放啲餡落去。呢個4個邊嘅話，佢開薄咗係有原因嘅啦。執包嘅姿勢咧就咁樣將佢提拉式嘅咁樣拉上去，然後呢隻手喺度轉嘅啦。拉到呢度收口嗰時，呢個咁樣黐埋佢。咁樣一個包就包好啦。呢個小籠包就包好啦，我哋大火蒸佢6分鐘就 OK 嘅啦。哇，小籠包就做好啦，睇下，滿唔滿嘅食肉啊！我哋試下先，啲湯汁用筷子一夾，佢就流晒出嚟。小籠包我哋就做好啦。如果想自己喺屋企做點心咧，其實就要花啲心思同埋時間落去做啦。練習多幾次，你就可以做到出嚟㗎啦。有啲朋友話1次做唔到，做多幾次包可以做到出嚟啊！關注我，下一期教你做更多嘅粵式點心。